你會減少啲粗口量。我已經好少噶啦。不過我覺得冇所謂。唔係你明白噶嘛？我已經少咗噶啦嘛。明白。OK， 大會要我唔好講粗口。I totally agree, Alan. We should not use profanity. Now we have Warriors Lou, Ensign, Alvin, and Clayton on this game. See who will contend this. Fuck. 嗱，我哋今呢一場係雙語廣播，你講中文，你講英文。Is this actually live right now? 之後會講英文。So I don't know what this match is gonna contend to, Alan. But more so, I feel like the high. I think I have a new reporter now. So we have Hanson Lam on the stage. Thank you, Hanson, for coming. 好啊，首先咧，而家係 Clayton 開波啊。唔知佢係咪睇小 Anson， 所以特登着翻件 casual 嘅 T-shirt。哇，凍啊！你喺度俾啲打消息。And Clayton takes the ace. Sorry, correction, rim. 好啊，可能因為個波同個框都係白色嘅關係咧，所以有啲難睇啊。呢個好清楚係 clean 啊。喂，掂到！哎呀，差啲，差啲。That was a wonderful block touch by Lou, but her endurance has failed the best of her. 哇 ，OK， 身為阿 Lou 嘅男朋友阿 Sam 都咁講咧，我相信呢個都係幾 valid 嘅 information 嚟嘅。Wonderful receive. Oh, but doesn't get the touch right. 我阻到軒達。而家邊兩個一隊啊 ？Sorry。哎呀，其實我都係，其實唔知。我邊兩個一隊啊？Alvin 同 Anson 一隊。OK。Wonderful set. 哇 ！Great connection by the duo combo. 睇嚟呢個灰色戰隊要加把勁啦。How will Ensign and Alvin overcome the situation? OK 嗱雖然我今日都係遲到，但係幫大家補一補呢個 player 嘅今日嘅狀態先。首先 Anson 今日都係遲到嘅，佢自己講。跟住 Alvin 就係啱啱見完呢個 mock interview 過嚟打波。呢個都要播。係啊，咁睇下呢個啱啱 interview 完嘅心情會唔會影響到佢打波嘅表現啦？喂，睇嚟唔會喎 ，set 得幾好。原來係 But it was no hit zone. 原來係 Anson 嘅遲到啊！就正如佢個 dive 一 Point 樣。given to Clayton and Lou. 而家路先達係 foot four 㗎，因為佢踩咗喺個 service line 嗰度。抵啊！我嘅都係我嘅。多兩樣嘢都係計。Better watch those lines, guys. OK， 好 set 成點咩 ？OK 嘅，都有 touch。但哎呀，都係爭少少啊。我哋前面啦，我哋對面望係嘛？都低啊！ OK， 而家路先達同 Clayton 溝通緊點樣先可以 set 得容易啲，俾路先達打到個波啦。So I want to talk about Enson's serve. He has this very reclined service where he leans there. There it is. But sometimes he loses a bit of his balance there. What do you think? 呢個就係咧呢個 LP stance 而家 Anson 用嘅呢個就叫 LP stance。OK。LP stand for 係我唔記得咗，我真係唔記得咗。Roll and play。唔係啊，死火 LP stand 係咩？係動詞嚟嘅，兩個都係。係啊。邊個動詞啊 P 啊，好似 power。Power。唔記得啦。Right hand power serve。應該唔係咁樣。咁佢嗰個人左右點上 LP stand？有冇俾人？就咁簡單。我唔知，我唔記得咗啦。Anyway 係啦，但係呢個嗰個唔好處咧，就係你需要好好咁樣平衡你自己啊。係啦，咁過往嘅我咧都曾經用呢個stance 咧係作為我開波嘅起手式。係啦，我冇俾人放波啊！我冇啊，只不過咧呢個咧係對你嘅單腳負荷係非常之大嘅，所以我放棄咗啦。喂 ，set 到！哎呀 ，OK。It's a beautiful drop by him. 係啦，咁呢個其實咧亦都正正考驗咗對面隊啊，呢個白綠隊。
83同63咯。你仲攞 OP 唔係咩？誒有冇 set？ 有冇 set？ 都有都有。哎呀。OK， 雖然個波 land 咗喺 Clayton 嘅左手邊 ，Clayton 都係左右嘅，但係都係 pull out， 即係 Q 唔到個波啊。Alvin for the serve on his first serve. OK， 哇，係少有啲 tricky 啊。你咁咁後。There's another drop serve. OK， 好，哎呀，好，我哋場外分 fact， 我哋試下叫 Alan 幫我哋數我哋講咗幾多次哎呀先。有1次咯。唔係我唔使俾我噶嘛。好啦，灰色戰隊第2個開波。會唔會特登講㗎？我唔會嘅，我唔會嘅。好多活動嘅你直你嘅旁述。喂 ，OK， 掂到。Wonderful set. Off 咗少少啊，掂到啦，所以容易掂嘅，都係少少 over the rim。Clayton 掂到啦，哎呀！哎呀，可惜。唔緊要。打波好似我係睇緊 Michael Jordan 嗰啲 documentary 嘅，即係點啊？即係嗰陣時 casual 咁樣打 pick up 咧，跟住着啲超短褲嘅嗰啲80、90年代嘅。OK。喂 set 得幾好喎！哎呀，呢個就冇辦法，因為企位錯咗啊！就算隻手幾長都掂唔到啊 Clayton。又講哎呀。啱啱講阿 Alan 話係見到 Clayton 嘅衣着就想起90年代嘅 NBA player。咁我問你一句，你想 Clayton 着條褲長啲定再短啲？咁奇怪。作為我哋嘅客會翻嚟，哇！掂到。set 成點啊？哎呀！都會有一影係防守我認證。Good defense. Wonderful touch, Lucinda. Wonderful touch. 係啦。我都唔可以。佢呢個 range 係 touch，可能好過你兩個。都可能係。我諗佢有進步就係由以前掂唔到 Lu 變成掂到 Lu 咯喎。好 ，Anson 係第2個 second serve。一個 set， 喂 foot 啊佢 foot 啊呢個人，foot， 但係對面都有個 foot。輸啦，當輸啦。foot 撚到癲啊！又冇 second 啊，好。OK， 好。再嚟一次 redo 啊佢哋。有冇咧？喂，嗱，其實有啊，其實有啊，嗰隻左腳，佢左腳一彈出去，佢左腳彈一下。拎起咗。係啊。好，呢個係好乾淨，好乾淨，連網都掂唔到啊！而家打唔到波係兩樣嘢嚟㗎，貿然咧，突然間俾人捉咧，你要執姿勢。好 ，Anson 呢個可唔可以起碼掂到網個波？喂！唔好笑咁大聲啊！唔好笑咁大聲，細聲好啦。好，跟住到邊個開波？到 Clayton 咯喎。好啦，而家壓力去到呢個 Clayton 身上啦。公正㗎，佢都會講㗎，冇人係無辜嘅。OK， 首先第一個睇下佢會唔會 foot fault 先，我哋。冇，踩線係冇嘅。OK， 乾淨嘅。哎呀，但係所以就係 A 上去咯，所以就 A 咗啦。OK。喂，一步都係乾淨，但係呢個係 high serve 嚟嘅。high serve 就係個波 serve 嘅時候咧，個 receiver 高個膊頭啊，咁啊 high serve 啊。再嚟一個左腳踏左手 cut serve， 喂 set 得幾好喎，掂到 ，off 咗啲，哎呀 ，OK。She has great tenacity when it comes to setting。冇錯。不能放棄嘅。冇錯。好啦，咁我哋而家又係，即係我哋平時睇波咧，其實都好多嘢學㗎，我覺得。好啦，阿 Sam，啱啱將你個英文 vocab 再用中文解釋多次，等大家可以學習一下。邊粒？我唔記得咗你講乜嘢。喂 ，tenacity。係啊。呢個點解啊？中文。其實唔知中文 tenacity 係咩？哎呀，我都唔知喎。
tenacious。咪永遠不放棄咩？係啊，永遠不放棄咯。哦，very persevering and determined。我要查字典。 Christmas 你想唔想打波啊？你喺嗰度打，我講波，我上咗廣播。幾好玩喎！掂到，喂，寬咗。呢個偷雞唔成蝕渣米啊！灰色戰隊。Are you gonna play? No, you go. So I will be handing the microphone to Hanson now, fully commentate about him. Thank you. 而家係8-11。OK，set 得好啊呢個，都係 set 得幾好啊！哎呀，仲要 in 啊！OK， 呢個已經係成個 game 入邊嘅第3至第4次嘅 double fault 啦，大家加埋。哇，放得幾好，都 set 到喎，掂到啊 ，on net 嘅 ，good， 喂，掂到，都掂到啊！辛苦，守得 OK。好，而家 Lucinda 嘅 first touch percentage 係好高啊！ OK， 爭少少，啱啱 Anson 應該係想出個 reverse cut 啊。OK， 有㗎。喂，修正得到，哎呀 ，OK。 要除衫啦！要除衫啦 ，Clayton 要將個認真程度再加把向上啊！為咗唔好整污糟件衫。10-13打球。好，比數嚟到10-13，玩唔玩？唔玩啊！第二球。 同樣應該容易 set 到嘅，掂到 set 成點咧？都 set 到，哦，可惜啊！雖然個波個力度其實出界，但係咧 Alvin 掂到啊，所以分數依然去到 Clayton 路先第一隊。11-13打球。分差嚟到2分 ，good serve，set 得翻。 力度爭少少，都 set 到啊！呢個點咧？掂到？喂，哎呀！灰色戰隊啱啱溝通上面出現咗一個 delay。啱啱嗰個波 land 咗喺個灰色地帶度啊 ！Call by Alvin。今晚應該企你右邊有啲。好啊，分差得翻1分啫，點算呢？OK， 先嚟一個發球得分，發球直接得分。14-12，好，靚輕鬆幾好噶，掂到 set 成點 ？OK，good set。哇 ，OK， 好啦，啱啱呢個來回就係考驗咗大家個 consistency 啦。好，啱啱兩個開波都係
灰色戰隊攞翻分啦，所以個分差拉翻大啦。如果呢個開波咧 ，Clayton 呢隊 Alvin 係照攞翻呢個分差只會拉到越嚟越大嘅啫。咁啊，睇下佢哋呢個 receive 成點啦。壓力嚟到 Anson 度。OK 嗱，再 set 打到啦 ，OK。No matter what 咧，啱啱 Lucinda 都係 football 嘅，係啊，啱啱 Lucinda 都係 football，係啊，你本身就係踩咗喺條線噶啦。OK， 好啊，呢一球睇下佢仲會唔會踩喺條線上面啦。OK， 好 set， 哎，哎。哎 喂，哇喺 rim 嚟啊，但係啱啱個波咬到網，咬得好實啊。OK， 靚到 set 到，都係啊，幾人 push 唔到個波出去啊。分數而家拉到去4分，應該係 OK，serve 到，哇！但係 Lucinda 成功用到佢隻腳做到第一個 touch 喎。嗱，我之後就發現咁樣淨係水晶，咁樣接波樣。OK， 分差嚟到5分，而家係 Clayton 開波。一步都係左手噶啦，好 call 咗 high serve， 到底佢會繼續衝擊啊，定係一個 put on 呢？好，都係選擇再做多次左手 cut serve 啦。好 rim 嘅呢個。我啱啱 Lucinda 同 Clayton 嘅位置就完全係重疊晒啦。不過我明點解，我應該接你走咯，或者我過。你可能電話哦。我開俾阿 Lu。加油，仲攞。好，20-13啦。喂，有噶，打唔打到？有嘅 ，OK。完唔完到呢啲分？哇 ！Alvin 避到啊，仲要係 in 嘅，係啊 in 嘅，係啊 Alvin 爭少少啊。如果有機會，我哋 playback 翻個慢鏡動作，佢個姿勢加埋個表情。好啦，咁我哋呢個 game 就完咗啦。最終嘅比數係21-13，由灰色戰隊勝出㗎。OK， 呢個笑而不語嘅大膊頭已經説明晒一切啦。唔好亂咁詮釋。下隊。睇下我仲。